咁呢一個呢，都係我好鍾意嘅，好得意嘅。佢呢間呢，每一個盆栽呢，都係好 Q 好得意。咁呢，你見到都會鍾意嘅。咁呢一個係咁樣，冇得啊！呢一個呢，我嗰日買係因為覺得個盤好得意，所以我就買咗嘅。咁佢都係好得意嘅。嘿嘿嘿嘿，好 Q 啊！真係好得意。我買咗咁多間呢，其實就呢一間嘅多肉我係最滿意嘅，因為我鍾意比較細啲、精緻啲嘅嘢啦。同埋佢包呢啲呢，又包得特別好啲啦，同埋仔細啲。每一次嚟呢，佢都唔會話有甩啊，即係啲石頭呢都好少甩咯。呢盤又係好得意嘅，好得意啊！好似我手指公咁大。